今日我嚟講一講鬧交與石油魔。Hello，大家好，我是老高。咁點解要講呢？係因為呢件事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啊？鬧交與石油魔呢，係我哋華人嘅 KOL 入邊呢，都係算係頂流嘅。最近幾個月呢，佢就冇更新。咁點解我會出條片呢？因為我見到網絡上面好多講嘅老高嘢都係黑佢嘅，即係欺他啦。即係我唔中意，其實我唔中意聽呢啲嘢。所以今日開條片呢，我就係想聽一啲我想聽到鬧交與石油魔嘅嘢，同埋講一啲即係好多粉絲啊，我相信好多朋友都好似我咁樣中意老高嘅頻道㗎嘛。我都中意嘅，你都中意係咪？係啊，你都係我教佢睇係咪？係啊，我自己都睇唔到。咁首先點解我覺得驚訝咧？因為佢嘅頻道做咗咁耐啊，完完全全都係講一啲正常嘅嘢，即係嗰啲千奇百趣嘅嘢，即係講一啲都市傳說啊，講啲百科啊，講啲知識嘅嘢，甚至講啲故事嘅嘢，佢係完全冇一啲政治嘅因素。點解佢會俾人罰？當然啦，我睇到張圖啊，我覺得佢唔似俾人罰嘅。老高個頻道從18年開始啊，17、18年咁上下我記得，我就從19年開始睇嘅，到依家都成6、7年時間啦，所以一直都有睇，一直有關注啊，甚至小說都睇到我睇啊，從唔識到睇係咪，到中意係咪，到成日開住老高個頻道啊，喺度瞓覺啊，聽佢講嘢係真係可以瞓覺嘅。我長期有時開住都瞓覺嘅。講古仔係啊，同埋 YouTube 嘅呢個機制咧，就係你中意睇嗰個頻道，佢就不斷推啲片。反正我一打開咧，一定係老高嘅片，唔係佢依家嘅片就係以前嘅片，2年前、5年前、3年前、7年前嘅片都有。老高一路以嚟啊，其實即係兩公婆佢同阿小沫啊兩公婆去拍呢啲片咧，我覺得幾好啊！大家睇有娛樂性，係嘛，又有益身心，有時又學到嘢。係啊，但係咧就會你知啊，中國人咩啊？槍打出頭鳥啊！當你嘅訂閱量一高嘅話，嗱佢係600幾萬，基本上係華人最高嘅，即係除咗個李子柒，李子柒都人捧嘅啫，冇嘢睇我都唔睇佢嘅。嗱，當然咁樣講好，李子柒啲粉絲又嚟攻擊我啊！歡迎啊，我係唔中意睇佢嘅。做辦公室小姐啦，嗱佢冇更新幾年啦，所以老高與小沫就係我哋華人最高訂閱嘅 YouTuber 啦。佢呢幾年啊，我見到佢都不時要俾人黑嘅，即係21、22年咧有對夫婦啊，就係咁啊。數佢料啊，話佢抄襲啊咁樣啊，甚至昆蟲啊之類嘅一片，我相信大家都睇過啦。但係呢啲我唔好想聽到喎。點解？你唔好話抄襲，呢啲凡係知識嘅百科類嘅嘢，都係現有嘅嘢。然後我講俾你聽，都講故事嘅敘述，同埋佢都冇講佢話佢係源頭，佢又冇講話佢係版權，亦都冇講話佢係發明嘅，即係等於話1+1等於2。喂，我講1+1等於2，你話我抄襲嘅喎。咁有啲人我唔講佢聽2乘2等於4，佢可能唔知嘅喎。但係呢樣嘢係通識嚟噶嘛，即係上網啊書籍上邊都可以揾嘅。所以話老高抄襲，我作為中意佢頻道嘅人啊，我聽到啲人我係唔中意嘅。我話知佢抄咩好，反正我支持你老高啊，支持你鬧交啊。即係佢都係有本事啦，佢自己嘅流量都高過人哋啊。咁佢當然啦，佢講啲嘢啊，我哋好中意聽，因為好奇啊嘛。即係話呢啲世界上最犀利嘅10種動物或者10種海洋生物。可能我以後會出條片，呢個世界上最攻擊人啊，就係對人類最危險嘅10種生物、10種昆蟲、10種海洋生物我係想聽啊，但係佢冇講啊，我講啊。好多嘢佢講出嚟，我哋有好奇心啊，想知。雖然啲好無聊嘅嘢，但係啲無聊就係我哋想知。你見到YouTube 又好啊，無論其他平台都好啦。最流量最高嘅嘢就係最無聊嘅嘢。講返今次佢話被罰款事件啦，咁佢嗰張單處罰單其實錯漏百出嘅，其實好多人都指出嚟啊，我就唔重複講啦。但係佢點解要講呢件事呢？而呢件事點會去炒作呢？就係因為好多內地嘅朋友、內地嘅 KOL， 佢有做 YouTuber。其實喺內地呢，係唔可以通過 VPN 翻牆嘅軟件去做 YouTuber 嘅。當然你依家你問我，咁我有翻牆各位我係唔使翻牆啊，我係澳門人，我喺澳門上網，我係唔需要翻牆嘅，我係 YouTube 係隨時可以開嘅，甚至我個電話都係隨時上 YouTube， 我係唔需要翻牆。OK， 我唔係老閪，我唔係扮嘢，但係呢一個就係我做就唔犯法，你哋做可能就犯法啦，所以。引起咁大嘅事件呢，就係好多內地甚至嗰個自說自話嘅嗰個之類之類嘅好多都係內地嘅 YouTuber KOL， 所以呢件事如果係真嘅話，其實對佢哋影響係好大。哇！即係我辛苦，我做啲頻道，咁當然我 YouTube 我發啲嘢出嚟，我又唔講政治嘅，我哋就係講啲
奇奇怪怪、神神奇奇嘅事啊，腦洞大開嘅事啊，係咪？講下天文，講下黑洞，我講嘅嘢，但係好多時候內地嘅平台啊成日封啊嘛，甚至呢條片咧我都唔會發內地嘅平台，因為我咁辛苦做條片出嚟，或者我搜索資料收幾日，我做出嚟之後我發出嚟，我俾你封咗，佢對我打擊好大嘅，我點解發你啫？係咪？我做 YouTube 都係咁原因，因為我好多嘢我講出嚟其實係冇乜嘢政治嘅嘢，但係佢就封我。甚至封我個樣，唔俾我講粵語我喺度講乜柒都得我講你老味都得都。但係老高佢係喺出邊定居咗好耐嘅喎。嗱，呢一個就涉及一樣嘢，就係老高究竟佢嘅身份依家仲係咪揸住中國嘅 passport 啦？假如佢係揸住中國嘅 passport 咧，咁佢就可以有權追討佢啦。即係等於我今日大佬，你係我條僆。我大佬係陳浩南，你出去任何收入都好都係以我個字頭去做嘅。雖然你出去做嘢，我冇支持過你，亦都冇撐過你，但係你賺到錢，你用我個字頭，用我個 passport，你就要分錢俾我，你要打稅，就係咁樣啦。呢個啫咩？呢個就社團制啦。玩時玩，就千祈唔好攞洪興兩個字玩。OK。咁當然我哋做 YouTuber 都要打稅啊，每個地方嘅稅數都唔一樣嘅。咁國內我唔知啦，喺澳門嘅稅收呢，就係所得稅嘅14.5%，香港嘅16.5%，新加坡就幾多我唔知啊，唔知佢點解唔返香港做啊？香港做仲低啦，16.5%。咁所以呢件事呢，好多內地 YouTuber 就好驚啦。咁我都呼籲一下啦，內地嘅 YouTuber 盡量唔好做啦。佢出得呢條片，但只要佢出得，佢就可能會做呢件事。而你哋知啦，好多嘢會秋後算賬我係唔講政治，但係呢，我哋要咩？我哋要有危機感，我哋要知道邊樣嘢我哋唔可以踩你嘅身份可以做啲乜嘢，你就做啲乜嘢，不能做及時止損，或者及時就去外國度假啦你明都明我講咩㗎啦。咁如果我通過你咁樣去做 YouTuber 咁，會唔會？你通過我去做，你揸個 passport， 如果係中國內地嘅話呢，咁你都有機會瀨嘢。當然啦，如果你賺咗錢嘅話，你自己申報，可能就冇事嘅。我賺咗錢自己申報。喂，但做 YouTuber 100個有冇一個賺到錢㗎？老實講啊，假如我唔係，我又賣袋，我又賣奢侈品，有我好多平台發，唔爭再發埋 YouTube 我先做啫嘛。單做 YouTuber 係好難搵到食㗎，特別頭嗰1-2年你冇人。好似我發 YouTube， 我之前我冇點理佢，4年時間先60幾個訂閱，我後尾我就頂唔順啦，內地啲平台我就專職發片 YouTube， 依家我就有300幾訂閱咯，但我都未做到要1000訂閱，再加4000小時嘅呢個觀看時間先夠㗎嘛，所以做 YouTuber 唔係咁容易嘅。大家如果冇個堅持的心呢，我勸你及早離場啦，因為費事打擊你自己去做下其他澳門派就算啦，派揸的士就算啦。澳門應該未咁快有攞波規炮係咪？關攞波規炮咁其實我哋自己呢就好中意老高嘅頻道嘅，因為大家都有好奇心所以就成日睇。之後呢，我都會做一啲好好奇嘅嘢啲影片俾大家睇雖然老高更新咗2段片但係佢冇露面嘛做一條文字嘅話呢啲離婚被罰款係假嘅。我相信離婚應該唔係真嘅，即係你諗下老高40幾，阿小沫都成40幾啦，老高81，小沫話細佢2年，或者83咯，都43即係咁好嘅老公，你冇可能放棄去搵個第二個。所以離婚呢樣嘢，我相信係絕對係99.99%都係假嘅。被罰款呢樣嘢咧，可能就空穴來風真係可能有少少有人想搞佢。但我哋都好期待老高返嚟我哋都係因為好奇，中意睇呢啲無聊嘅視頻先中意老高。而老高佢2公婆成日喺度好恩愛我哋又好中意睇啲咁溫馨嘅畫面。因為我現實依家就好少啲咁溫馨嘅畫面啦。現實屋企2公婆唔嘈唔打交已經該煨啦，係咪？係，而且佢哋講古仔都好好聽。老細成日睇到瞓。因為我中意睇啲無聊嘢嘛。但我發覺有啲無聊佢唔講，同埋佢依家呢更新得太慢啦。有啲嘢我又想知，所以以後我會做一啲都會好無聊嘅影片出嚟，去滿足我哋嘅好奇心，滿足我自己好奇心反正我都要查資料，我要睇不如我睇完之後講埋俾你聽大家所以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我哋呢係支持老高老高支持你支持。冇錯，所以我唔中意聽到話佢被離婚被罰款被消失話佢啲唔好抄襲呢啲，我完全可以接受。
我可以接受佢抄襲，我可以接受佢啊，嘟好多個缺點啊，我唔好睇咪得咯。你支持佢，你中意佢咪得咯？點解講咁多嘢黑人哋呢？冇流量去跳樓去跳海啊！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拉條片 share 出去啊！記得按埋個鐘仔，可以第一時間睇到我條片。影片到最後啊，為咗對老高嘅支持同致敬啊，我會響一段大家熟悉嘅音樂，嘟。